其實我想問你咧，你死咗啊，俾人嚟講啦，咁會冇咁快嚟翻嚟咁出群嘅咧？啲時間嘅問題啫。嗰個靈魂冇離開係為咗咩？嗰個時間同埋人間嘅時間係唔同嘅。我佢係為人間嚟講啦，你靈魂冇離開嘅啦。未係一下離開嘅，不至好咧係盡快離開，越快越好。係話你都要知道你求佢啊，所以我一個人過身你求佢拜，啲求佢拜，佢快啲醒，知道佢離開，佢唔係人間咗。你睇到咩？呢啲求法係呢啲冇鬼觀喎，或者呢種求法。你見到呢個咁求，我同你講，有時啊，一個人過起身咗，佢過起身啊，你根本唔知道咩人過起身。你以為呢仲係生嘅啫喎。如果拜到人啊，成日都有去白事啊，都睇慣咁，都就睇到自己嗰棺木嗰度，係冇錯，你睇到自己個棺木嗰時，不過你仲係以為咩生嘅啫喎。你個靈魂得收到。你做咩？我冇事㗎，我好好地啊，冇嘢。我係咁啊，咩地？我慢慢一下，你慢慢知道啊，係啊，我離開咗佢哋啊。會驚喎就。唔驚嘅，你拜天公咪跪落去拜咯，你跪落去拜咯，嗰時你跪落去拜天公咯。自動咧，你會跪落去拜嘅，你會知道有啲人跪落去拜，你就跪落去拜啦。哦，我知道人生離開咗人間，咁樣咯。你冇拜天公嗰啲咧？啊，真係咁啊！冇拜天公嗰啲，你唔知道咧？冇拜天公就仲更加唔知啦。咁你見得個人拜嘅，會拜咩？你會知道點拜啫？佢仲更加唔知啊，以為生啊！以為生嗰啲人拜佢，佢都唔知道啊！係咯，一個求佢嘅咧，你知道啊？求佢嘅。因為你有一個拜天公求俾你啊，你拜得到你嘅感覺啦，係咪？你有拜天公嘅你求俾你就唔同啦，俾你知道啦，係咪？你又拜天公嘅你求俾你就，你拜成個叮咚，佢都唔知咩㗎。啊！如果咩叮咚咁啊咩？因為我冇事啊嘛，好直講嚟啊。因為你唔係講真啊。肉體好似一個夢中喎，喺人間做人，你明白喎？不過好似一個夢中咗喺人間嘅生活。